切，唔關事。係我晏晝飲咗茶啫。喺香港，每10位長者中就有1位出現抑鬱症狀，其中獨居長者嘅比例更高。隨住近年移民潮持續，唔少家庭分隔兩地，留港長者嘅孤獨感同心理壓力亦都逐漸浮現。精神科醫生李明華指出，長者抑鬱常被忽略，尤其當社會聚焦於經濟或移民議題時，佢哋嘅早晨啊，蘭姐，係，陳姑娘，見你最近冇嚟到義工活動，想了解下你近況，身體幾好嘛？我身體冇嘢。係咪最近比較忙呢？唔緊要㗎，等你得閒先過嚟都得㗎。唔係啊，係我自己唔想出街咋。你有咩都可以同我哋講㗎。冇嘢啊！唔好意思，對唔住。唔緊要㗎，講出嚟啊！我哋幫你一齊諗辦法。係啊，我覺得咧，我都唔係幾幫得手，咁不如我遲啲攞翻個證俾你哋啊！蘭姐，比起做義工，我更加關心你嘅狀況。我哋揾日傾下。蘭姐，好耐冇見啊！你最近點啊？身體還好嘛？都係咁咯。上次喺電話聽你講，最近唔係好想出街。我而家會問你一啲問題，同你做個初步評估先啊。你最近會唔會好難入睡，中間好容易醒，或者醒咗之後好難瞓得返啊？有啊，會唔會係我飲咗啲茶或者咖啡啊？會咁樣呢？咁呢個情況喺最近2個星期出現咗幾多次？我唔記得啦。唔緊要嘅。咁最近有冇發生啲咩事令到你唔開心啊？姑娘啊，你係咪覺得我有精神病啊？最緊要係你想唔想改變。其實情緒就好似我哋嘅身體咁，間唔時都會感冒。中心咧仲有好多其他計劃去支援一啲受情緒困擾嘅老友記。你想唔想試下？玉琴，多謝你今日嚟幫我手啊！唔使客氣，我都唔知幾開心啊！我知道咧，今日係你第一次見阿蘭，不過佢嘅精神狀態唔係幾好啊，受失眠困擾。最近我仲同佢做咗一個抑鬱症嘅評估，結果係9分，即係話佢都有啲抑鬱症嘅症狀。係啊，我都有少少緊張啊！我知道咧，佢本身就係呢度嘅義工，希望我可以幫到佢啦。唔使擔心，佢同你咧都係同一間教會嘅教友嚟㗎。仲有啊，你哋嘅仔仔咧，亦都係移咗民去外國，所以你哋2個之間有好多好類似嘅經歷㗎。我相信你哋會夾得到嘅，就好似平時你幫其他老友記咁就得㗎啦。好，冇問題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嚟到睡眠小組。今日除咗我之外咧，仲揾咗玉琴嚟幫我手嘅。我哋歡迎玉琴。失眠咧，其實每個人都試過，越瞓唔着就越多嘢諗，係咪？咁我想問下大家，你哋瞓唔着嘅時候，個腦會出現啲咩㗎？
等我分享先啦。我仔移民嗰陣咧，我都成日失眠㗎，成日擔心佢喺外邊生活點啊，工作順唔順利啊。越諗咧就越擔心，我好想叫自己唔好諗啊，但係又控制唔到喎。咁你後來係點樣克服㗎？改變心態咯。首先咧就唔好逼自己唔諗，同埋有啲嘢好似我咁杞人憂天啊，都冇用嘅。好多時啊都係自己嚇自己㗎咋，個仔啊都唔想我為佢擔心啦。玉琴講得好啱啊！其實好多結果都係由我哋心態改變而有影響㗎。最後咧，我預備咗份小禮物送俾大家㗎。多謝。蘭姐，咁我哋下一節再同大家見面啦。蘭姐，你而家得唔得閒啊？我都係翻屋企先啦，我要等我個仔嘅電話。哦，下次再約啊。哦。我係玉琴啊，同阿仔傾得開心啊！咁早到啊？誒，有冇見過蘭姐啊？佢今日話唔嚟啊。哦。你今晚可以試下晏少少先上床瞓啦。我哋聽日睡眠小組見啦。今日喺睡眠小組唔見你，你幾好嘛？記唔記得上次小組送嘅呢份禮物？一把遮需要幾條骨先撐得起，所以唔好死頂。我哋一路都撐住你㗎。玉琴，蘭姐嚟咗啊！早晨啊，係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專程嚟。唔緊要。我知你咧都係返呢個教會，所以專登上小組之前約你嚟。點啊？有冇覺得嚟呢度熟悉嘅地方，感覺舒服啲咧？我見你呢排咧都寬容咗啊，眉頭啊都冇咁皺啦。但係咧上次睡眠小組咧見你冇返啊，想睇你係咪有咩唔舒服啊？冇啊！我呢排都瞓得幾好，不過咧呢幾日就有啲耳水不平衡咁咯。咁我咪唔夠膽出街啦。仲等緊個仔打嚟？或者佢忙得滯唔記得咗啦。你唔敢揾佢，驚佢覺得你煩。其實咧，佢去到咁遠，始終都有啲人生路不熟㗎。我又唔夠膽俾電話佢喎，咁咪成日都囉囉攣咁咯。你唔試過又點知咧？我以前都係咁㗎，驚阻住個仔。佢去咗外國咧，我又驚騷擾佢。但我而家諗通啦，有啲咩想同佢講咧，就先 send 信息俾佢先。佢一得閒啦就覆我㗎啦。有時啊仲會視像添啊。計我話咧，咁難得啊先湊大佢哋，而家我哋回復自由身，仲唔趁機啊好好享受下自己嘅生活，係咪啊？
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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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下次見。蘭姐最近冇再皺眉頭咯喎，恭喜你啊，多謝已經畢業啦。多謝晒你哋啊！雖然咧之後唔使再翻嚟小組，不過我哋樂齡同行仲有好多後續活動㗎，畢咗業都可以翻嚟一齊玩㗎，到時見咯一定。你放心啦，我一定預埋佢嘅。喎。咁就好啦，咁我行先啦。拜拜。喂，我個仔啊話叫我過去探佢啊，咁咪好咯，順便啊去旅行玩下嘛。不過我又唔咁想去喎，要我自己一個人搭飛機過去喎，我好驚㗎。你又嚟啦？唔試又點知咧？我而家明啦，原來情緒真係好似傷風感冒，只要肯去揾幫手，就會好返。